系咪即系个心？诶、呃，当时即系你话诶，同、呃、人倾紧偈，或者讲紧道，即系你个心诶谂住爱慕神呢样嘢，即系个脑谂紧咁咯。吓，我唔系净系谂住爱慕神，我系爱慕神，正在爱慕神，正在欢喜神。但系你都有时咧，个意志即系當,当时都系个脑谂紧，即系你话你讲紧道，或者你同人倾紧偈，同人倾紧套。 咁你梗系唔会同时间又可以即系讲到话啊，神啊好爱你啊咁样但系唔系噶，唔系言语噶。咁系乜嘢？系个灵涌出嚟噶，系个灵喜悦啊！嗱，呢个系需要多做咧，等你做惯咗咧，咁你分辨到几时可以系个灵嘅祷告而唔使言语嘅。因为我喺初期经历圣灵嘅时候咧，有一样好嘅地方咧，就系、是、我会感受到震，我而家都有噶，不过我我可以绝对控制嘅。咁我。 起仓时我觉得好好噶，我我因为翻屋企我试下，首先系祈祷嗰时成日都有震啦，咁我我就试下叫耶稣，耶稣，我即刻就震。我而家一一讲，我而家即刻都起落同埋震，即刻咁咧，咁 <laughs> 我咧就一叫，哇，即刻有反应喎，哇，真系好啊！咁我咧就一路做不同嘅嘢啊，即系试下点样就个心中意神。 即刻一樣有同樣反應，就發覺原來唔使一定要用説話嘅，係個靈起於神咧，個靈歸向神、擁向神都得嘅。咁、嗯、呢、这個你做做下咧，你就會做到隨時個心歸向神，隨時個身歡喜神，神就已經臨在嘅。咁、嗯这个、呢個係好有幫助啊！我俾個字咧，用科學嘅字眼咧就 biofeedback 啊，咩叫 biofeedback？bio 即係生物上嘅，feedback 即係。 回应，即系话我做一样嘢嘅时候，我身体会有啲回应，就系、是、我身体感受到神嘅同在。这个、呢个 bio feedback 系点用嘅咧？即系譬如有啲人咧，搏一架机，搏落个个脑嗰度，个个头嗰度。咁咧，当佢放松嘅时候咧，嗰、那个心咧就会一路，譬如降低，一路降低啦。佢一路放松，佢一路降低，一路降低。咁咧，佢就知道佢自己咧，而家咧系放松紧啦。呢、这个就系一种 bio feedback，就系佢身体嘅反应，话俾佢听佢做紧啲乜嘢。 咁咧，样我就用呢样嘢咧，就应用喺亲近神啦。当我一亲近神，我会即时感受到神嗰个临在带嚟嘅力量同埋改变，我就知道神同紧我一齐。咁我就即系即系就好似带有 feedback 咁样样啊！我即时感受到佢嘅同在，我就知道神嘅同在系加强嘅。当我咁做，咁我咁做做下做惯咗嘅时候咧，我就随时一。 即系我做惯咗点样叫做欢喜神、感激神、爱慕神个灵涌向神，我做惯咗呢嘢嘅时候，我随时都可以做到。即系我初期嗰阵时咧，我有时系要摸索噶，但系我而家做惯咗，我系随时随地任何时间，我可以讲紧嘢嘅时候咧，<laughs> 我而家一路讲一路做紧，即时你见到我喺度，即刻啲喜乐就涌出嚟噶啦。咁呢个系我哋可以学到嘅嘢咯。咁你多亲近神、中意神，其实。 好接近零嘅祷告就系中意神啊，即系欢喜神啊，谂到神真系好冧啊，即系神你真系好啦，啊神你真系好，我真系中意到你发烧啊，中意到你不得了啊，咁样你咁样做咧，你就越嚟越容易经历到嘅，中意神已经系一种祈祷，就系、是、以神为乐啦，喜悦神咯，OK。 即系，有有但系就唔系个脑，就唔系个脑喺度谂中意食，因为系用个灵去。系啦，喺喺个心灵上出嗱，就是、我用个我用个例子啦，我用个例子好简单。即系用个系啦。嗱，我用,心我用个例子，我用个例子，你会明白噶啦。如果你好中意食雪糕，当你见到人揸住雪糕嘅时候，你唔使谂一谂，哎呢个雪糕嚟嘅，哎呀我要开心啊咁，唔使经过个脑嘅。你一见到雪糕，你即刻里面中。如果你中意食雪糕嘅话。 嘅意思一样嘅啫，即系话嗱，好似另一个例子啊，你见到一个好耐冇见嘅朋友，忽然间出现，你唔使个脑去谂啊，你即时嗰个自然嗰个情感嘅反应啦，情感嘅反应系点样嘅咧？譬如俾人闹，即刻有情感反应就好激气啦。啊，有一样嘢开心顺利，即刻个心会开心出嚟，呢个系情感嘅反应，即时有一个情感嘅反应嘅。即系你见到一个中意嘅人，或者好耐冇见嘅。 你会即时有一种情感嘅反应。咁如果我哋学到对神都有呢种情感咧，就会随时随地都可以对神有情感嘅反应。虽然我哋睇唔到耶稣，亦都唔需要谂佢嘅样，但系我当我一谂到耶稣啦，我已经中意到佢发烧啦。咁呢个就系我哋能够一谂到耶稣即刻中意佢。咁呢个就唔使经过思想，神啊，你做咗乜嘢？所以我感谢你，唔需要再谂嘅，即时咧系我一谂到神就已经即系谂到神。 啊，就會歡喜啦。咁我用個例子，另一個例子啊，即係有個人啱啱熱戀緊啦，即係譬如有人一提佢女朋友名，或者佢一睇到幅相，睇到個女朋友，佢唔使去諗嘅，佢即時就會歡喜開心嘅，就係、是、同樣嘅意思咯。咁你試下咁樣做法，就係話感激神去到個程度，我隨時一諗到神，我就已經歡喜啦。咁你就會慢慢進入呢個靈嘅禱告。好啊，明白唔該，晒。父<是>。Emma 係我係平信。 咁咧，我以前就系、是、诶、呃，因为嗰阵时冇做嘢啦，咁就多啲时间喺屋企诶去祈祷亲近神咧，我就好享受啊！因为系诶、呃，我有时会用过几钟时间嚟到祈祷。诶、呃，当我要翻工冇时间嘅时候咧，我真系觉得好似争咗好多嘢咁样。<laughs> 诶，嗰阵时同你讲，你就提我诶，系、呃、因为唔够信心。当我去调整心态，对神有咗信心嘅时候咧，我依家做嘢诶、呃，真系忙咗好多咧，真系冇抽唔出咁多时间用嗰啲时间去安静。但系咧，我发觉对神嘅信心大咗嘅时候咧，系反而即系、那、嗰个。 狀態係好好多咯，亦都好起落嘅入邊。誒、呃，我一唱詩就咪成，我就算係誒、呃、唱一陣都好啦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因為唔夠時間安靜唱一陣都好。咁我啲起落都係湧出嚟嘅，即係喺屋企都係咁笑嘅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個人好輕鬆，即、就、係、是、從來冇以前未試過有一種咁輕鬆嘅感覺咯。 即系个人系成个人都好舒服噶喎、哦，即系唔使诶要限定自己，哎呀我要诶、呃、读几多圣经啊，我要用几多时间去去去亲近神啊，我先至觉得诶、呃、得到力量啊咁样。诶依依家完全冇呢种感觉啊，依家好正噶，我觉得好 <laughs> 舒服。即系神嘅灵喺我心入边咧，即系我我诶、呃、正如你所讲。 真系用个心去欢喜神，去亲近神。诶、呃，无论我行路啊，诶、呃、或者煮饭啊，我都会唱下、啊、诗歌啊，咁样个人咧更加轻松，更加开心。即即诶、呃、心入边个灵好著药个，好喜乐。我我依家诶，我真系唔知点样去感谢神，佢佢俾到我有个咁好嘅嘅嘅嘅状态，咁轻松咁喜乐咯。以前从来冇嘅。 好感恩，嗯，感谢神啊！呢、这个就系我所讲嘅，讲嘅呢一种随时随地嘅亲近神咧，点样帮到我哋能够善用好多时间？本来其实嗰啲时间可以善用嚟到亲近神嘅，咁当然亦都同时咧就系话我哋有专注嘅时刻系更加有帮助，同埋专注嘅时刻亦都可以咧系啊，尤其喺等候神啊，即、就、系、是、等候神嘅感动带领嗰啲咧，通常专注时刻比较容易达到嘅，咁呢、这个。 即系我哋一方面就善用任何时间，咁而我哋等候神同专注时刻咧，我哋都我希望大家有另一个观念系点嘅观念咧。一个观念咧就系话我哋嗯有一个时间系去亲近神嘅时间啦，就唔做其他嘢嘅时间啦。但系另外一个。 另外一方面咧，就係、是、有啲時間我哋用嘅時候咧，都可以有個高度嘅等候神同埋愛慕神嗱。我譬如用個例子講，譬如搭緊車個車程好長嘅，其實我哋可以坐喺度黑埋眼，係完全唔理外界發生咩事。咁啊，甚至可以即係總之用咩方法啦，誒提自己或者咁嘅鬧鐘啊，大約我幾點鐘就會到達㗎啦，我就鬧鐘響我就先至去留意周圍發生嘅事。喺嗰一陣。 喺个车上都可以善用呢个时间去专注，或者行路行路嘅时候，虽然我哋同时要眼要望住条路嚟到行，但系个心咧好喜悦神啦、啊。嗰、那个专注嘅程度，一行路本身唔使我脑去谂噶嘛，系可以去到好高嘅层次嘅。咁所以我都希望大家咧系善用呢时间，将佢变为专注嘅时刻啊！ 咁呢个系可以帮到我哋同神嘅关系加强嘅。咁有好多时刻我哋都可以好专注嘅，譬如冲紧凉嗰啲时间系可以好专注，即系你你唔使好小心咁去冲凉啊嘛。咁你喺度一路冲凉嘅时候，一路咧个心好专注爱慕神，都系一啲专注时刻嚟嘅。我哋就一齐祈祷啊，就起身放松嘅人，深信神嘅大恩，深信神嘅大爱，深信神好。

喺个口喺个心，喺个口发出嚟，向住神涌去神嗰度，好似从个心灵涌向神啊！多谢天父，哦，哈利路亚，赞美天父，多谢你，感谢你，神你真美好啊！耶稣你真美好，神你系完全嘅善良慈爱。 柔和谦卑，极度嘅美善，求你帮我哋咧，深信你一定祝福你嘅儿女嘅，你一定祝福嗰啲信靠你嘅人、爱你嘅人、遵从你嘅，你一定大大嘅祝福。我哋就深信你嘅大恩大爱，我哋就谂到你就欢喜啦，我哋谂到神就欢喜，我哋谂到神就快乐，我哋谂到神就轻省。

真系美好嘅，善在美好，善在美好，善在美好，你对我真好，善真奇妙，善真奇妙，善真奇妙。 你对我真好，神真可爱，神真可爱，神真可爱，你对我真好。多谢天父，神你真系美好，神你系最完美噶。 系完全嘅完美，我哋有你万事足，有神万事足，我就可以全心信靠你，专心仰望你，全心感激你，全心仰望你，将整个生命放喺你嘅手中，听晒你嘅话，时时喜悦你，神你就必然大大嘅私恩祝福。多谢天父嘅大恩，多谢天父嘅大爱，有神真好啊！哦、oh,，Yes，O、oh.。 哦，耶稣，我爱你，耶稣，我真心爱你。哦，耶稣，你爱我，耶稣，我真心仰望你。 哦，耶稣，我欢喜你，耶稣，我真心欢喜你。哦，耶稣，我爱你，耶稣，我永远爱慕你。 多谢耶稣，多谢天父神，你真好啊！<laughs> 有神万事足，有神万事足，神啊！我哋专心亲近你，你一定欢喜，一定祝福我哋嘅，你一定喜悦我哋，你一定加力俾我哋嘅，你一定回应嘅，你一定会住住喺我哋个里面，我哋常喺你里面，你都常喺我哋里面，我哋就多结果子。 我哋嘅整个生命就流露出神嘅仁爱、喜乐、和平、忍耐、恩慈、良善、信实、温柔、节制，就会满有你嘅生命。多谢天父，你真好啊！神，你永远唔会抌低我哋，你永远陪伴我哋，你永远想念我哋。妇人焉能忘记佢吃奶嘅婴孩，唔念说佢所生嘅儿子？即系有忘记你都唔会忘记我哋，你时时谂住我哋，关心我哋。 你用你永远嘅慈爱嚟到爱我哋，神啊，我哋多谢你，哈利路亚，哈哈哈，哦，耶稣你真好啊，哈利路亚，耶稣，哈利路亚，赞美耶稣，赞美耶稣。

耶稣在拥抱我，主啊，帮助我哋亲近你。我哋整个人放松咧，系好有帮助噶。放松晒个身体，放松晒个心灵。神啊，我哋放松晒自己，冇烦恼，冇重担。全然嘅依靠你，爱慕你，欢喜你。神，你一定欢喜，神，你一定回应噶。哦、oh.。 当佢放松嘅时候咧，成个人系觉得好平安、轻松、舒服，一路爱慕神，神嘅同在必然加强喺我哋身上。多谢天父，感谢天父，神你真美好耶稣你真美好，神你真美善，神你真完美啊！多谢天父，多谢耶稣，多谢耶稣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 多谢耶稣，多谢天父，感谢天父啊，你老人，多谢耶稣，感谢耶稣，有神万事足，求主帮我哋整个心灵喜悦你，整个心灵欢喜你，欢喜耶稣，哦，耶稣，耶稣。 我欢喜你，耶稣；我欢喜你，耶稣；我心爱你，耶稣；我心爱你。 耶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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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心归你主啊！我哋欢喜你，我哋中意你，我哋感激你，我哋享受你。有神真好啊！有神万事足，神你真好啊！我哋专心仰望你，多谢天父，赞美天父，感谢天父。主啊，恳求圣灵完全改变我哋，充满我哋。 个心打开晒，俾圣灵充满我哋，恳求圣灵充满我心，恳求四年充满我心，恳求四年释方我，恳求四年浇花我心。 但求圣灵改变我，但求圣灵充满我心，但求圣灵释放我，但求圣灵。 用花我心恳求死你改变我，多谢天父，多谢耶稣，多谢耶稣，感谢耶稣，耶稣真好啊，耶稣真好。主耶稣同我哋一齐，主耶稣，我哋亲近你，你一定亲近我哋，我哋可以放心相信，你一定喜悦我哋亲近你噶。求主更新我哋嘅生命。 提升我哋嘅生命，事事感激你、爱你、欢喜你，多谢耶稣，感谢耶稣，哈哈哈，哈，哈，多谢耶稣，主播 <laughs> 我哋真心欢喜你，真心中意你，真心多谢你，真心喜悦你，欢迎你，感激你，活在你嘅里面，多谢耶稣，耶稣真好啊！

今日我觉得好特别啊，因为我解释嗰个零嘅祷告嘅时候咧，我自己投入多多好多，喺个过程咧，即、就、系、是、啊，又放松咧，觉得好好，即系成个人好平安、轻松、舒服，好好深嘅感觉，好深嘅感动。啊，这天赋真好啊！其他人能唔能否进入到啊？ 进到有冇事？嗯，感谢神，多谢天父。我都希望大家多啲咁样进入。我呢个录录音嘅咧，同埋呢个祈祷咧，我都会将佢分开。啊，我会整两个两个影片，一个咧就系、是、又回应。 先嗰度講到點樣心靈祈禱嗰度開始啦，知道祈禱啦。然後一個咧就淨係個祈禱啦。咁呢個都係即係有啲人淨係想跟個祈禱就可以，淨係跟個祈禱咧。有啲人想聽翻嗰、那個點樣用心靈愛慕神嗰樣嘢，我點樣形容出嚟就好似諗到一樣，我哋好中意食嘅嘢，或者諗到見到一個好中意嘅人，呢啲都係會幫我哋嘅嗰個心靈去喜悅神啊。就係、是、諗到神就好中意啦。祝福大家嚇～ 主與大家同在，大大祝福大家。好啦，拜拜。